次踩單車。小美，你好快啲瞓覺啦。係。我已經影低咗啦，係決定性嘅一刻嚟啊！小美，你竟然喺度一路諗嘢一路偷笑，成個傻瓜咁。我成個傻瓜，你咁話我噶？我只係諗起我架新單車，所以忍唔住。咩話？小美，你架新單車？哇！爸爸買俾我噶，架單車真係好靚，就好可愛噶。咁即係點啊？有幾可愛啊？係單車啊！如果講起單車咧，就即係咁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點啊？停電啊！冇估錯，真係咁樣啊！喺呢一個時候就要出動單車啦。講咩啊？停電嘅時候應該用電筒。小美，小美，點解會着嘅？唔通啲電喺動物環境度傳過嚟？再由自己嚟發電噶？由自己嚟發電？係啊，係用踩腳踏嘅方式，即係人力發電。睇下先。三平先生，我已經冇力踩啊！係啊，我都係。佢哋喺度做乜嘢啊？三輪車。好想問清楚，不過喺瞓覺之前都係唔好諗咁多嘢。我都係，早啲瞓啦。早唞啦。我真係好想問清楚啊！小美，架單車送咗嚟啦。哇！但係唔知小美你識唔識踩喎？唔使擔心，我一定會俾心機練到識踩為止噶啦。好啦，爸爸媽媽而家要出去，等我哋翻嚟先一齊練習啦。好聲行啦！嚟啊，一齊落嚟玩啦！爸爸媽媽都出咗去，冇人喺度啊！好嘢！跟住仲有呢套裝備，噔噔噔！哇！有咗安全裝備，就算跌到都唔使怕。你話安全裝備，我哋都準備咗啊！只要有咗佢之後，就算跌倒都唔使驚啦。係啊，冇錯。我係絕對唔會俾你哋踩噶。等埋我！點解會咁樣㗎？做咩啊？小美呢個輔助轆有咩問題啊？真係估唔到啊！小美你，原來係小美係飛車黨嚟嘅。咪睇小我啊5歲嘅飛車黨，專長係非法改裝。你哋咪亂講啊！點解我會變咗做飛車黨噶？係因為呢一個車無論點樣睇，都係改裝過啊嘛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我只係裝咗個輔助轆啫嘛。咁講嘅話，唔通佢動物環境係冇輔助轆嘅？點都好啦，喺呢度有輔助轆係好普通嘅事嚟嘅咋。踩單車真係好玩啊！有咗佢之後，想去邊度都得啦。嗰度咪就係凡爾賽宮，仲有金閣寺，跟住呢個係巨人石雕像，犀利啊！我竟然會踩到嚟呢啲地方喎，點解我屋企附近會有世界各地嘅名勝嘅？太奇怪啦，實在太奇怪啦！就係你哋，同我企喺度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好過分
呢句說話應該係我講先啱。因為我哋見到你咁難得有機會踩單車，咁樣至少都要踩住部單車環遊下世界，咁先係噶嘛。唔使你哋咁多事啊！當咗輔助碌嘅單車有乜可能去到咁遠喎？唔見咗嘅，點算好啊？對單車係爸爸特登買俾我噶，我做個輔助碌叫我點踩喎？唔使擔心嘅，小美。見你冇咗個輔助碌，我就送支旗俾你代替啦。冇錯啊，就算冇咗輔助碌都冇問題噶，有佢就得啦。叮，咁仲有呢樣，同埋呢樣，幫佢裝埋燈飾，架單車就靚晒。想嘅氣氛，然後啲就加埋個鼓，最後就要裝埋副引擎，咁就掂晒。你睇下而家呢一架就係獨一無二嘅單車，咁樣先至係真正嘅改裝車。好啦，小美，你快啲坐上嚟啦。我係唔會坐嘅。哎呀，我今次唔會再上呢當噶啦。咁你就錯啦。媽，係咗5年發嘅煙花嚟呀！哇！煙花！哇，好靚啊！犀利啊！你咪以為我一定會咁講啦？咁樣叫人點平衡喎？水會跌落嚟啦！唔使擔心，只要咁樣就一定可以平衡到啦！哇！係咪呀？你淨係蠢材嚟噶。點算啊？淨係得我自己實踩唔到。我睇都冇辦法啦。就等爸爸我嚟幫你啦，咁你就可以放心練習啦。冇錯啊，大家都係冇咗輔助碌之後先學識踩單車噶咋。爸爸，又係嘅。你哋唔好放手喎。係啦。心機啊，爸爸，好舒服啊。係啦，健太，點解好似越嚟越大風嘅？我唔會輸俾你噶。我都係啊！你哋推慢啲啊！真係啊，媽媽你都唔似係大人嘅。就係啦，爸爸，推慢啲啊！叫你哋推慢啲啊！喺呢度啊！唔係啊嘛？係。各位觀眾，請大力拍下手掌啦！冇啊！太過分啦！你哋又話扶住我。你應該係聽過呢句俗語，正所謂欲不達不成器啊嘛。我哋就係為咗小美你好，先至會咁樣鍛煉你噶啫。係咪即係愛滋鞭策？冇錯，就係愛滋鞭策啊！咩愛滋鞭策啊？我哋見你要用輔助碌踩單車咁可憐，所以希望鞭策下。我邊度可憐喎？哇！好啦，我哋明啦，我哋除咗睇住你之外，唔會再做任何嘢噶。拜拜！你哋就等低我。小美啊，你冇事啊嘛？哇！小美啊，等我嚟做你嘅軟墊啦吓，你唔使驚。你講咩我都唔知你講咩啊！小美啊，你係咪真係冇事㗎？冇啊，冇嚇埋你啊！我諗佢係想小美唔好咁驚，所以只會不停咁樣追住小美架單車噶咋。咁真係好心做壞事啊！我就喺個咁嘅情況之下，不知不覺中學識咗踩單車啦，而且仲踩得好好啊！咁樣都算係好事啊！你已經識得點樣踩啦？真係啊，小美啊，爸爸咪應承過你會教你踩單車嘅，等爸爸仲期待住呢一日添。對唔住啊，不如我哋下次一齊踩單車去玩啦！小美。